Hello，大家好，我係 Daisy，物理治療師、健康教練同埋 Pilates 線上運動嘅導師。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小小嘅 tips，特別係咧，如果你係你個髀啦，經常起身之後會覺得好痛啊，或者坐耐咗會痛嘅時候咧，今日想分享一個小小 tips，因為而家係接近聖誕節啦，咁好多人都開始出去周圍旅行，咁當然可能要坐飛機啦，要坐車啦，或者坐火車，咁坐得耐咗，起身都係比較喺個髀罅度痛，咁你可以點樣做咧？其實最理想嘅咧就係上網買一個坐墊，咁個坐墊咧其實就係後面咧係高過前面嘅，英文我哋叫佢做 wedge cushion，W-E-D-G-E wedge cushion， 咁唔係好貴嘅啫，咁亦都唔係話好重，咁但係如果真係好唔方便啦，或者係你不嬲唔會痛，但係唔知點解今日個髀罅坐緊飛機嘅時候會突然會痛，咁點算咧？而喺機上面咧，揾佢哋攞嗰張氈啦，或者你用自己嘅汗衫啦、jacket 啦，乜都得。咁甚至大毛巾嚇，咁你就可以將佢捲成一個圈啦。咁幾厚就好視乎你個屁股有幾重啦。咁你就將佢擺喺張凳嗰度啦。然之後你嗰個坐骨咧就係坐上嚟嘅。嗱，咁其實嗰個原理咧就係你想注意嘅就係你個膝頭哥比你個髖關節咧係向下咗㗎。OK， 咁但係咧，你個腳一定要掂地，咁你會見到啦。我喺呢度咧係加咗一個 cushion 喺個背脊嗰度，一定要掂地啦。膝頭哥係喺個髖關節下面，然之後咧個腰要承托。咁譬如喺呢個情況，我唔用個 cushion， 我坐到入晒 OK， 咁另外一個方法就梗係擺啲嘢喺我腳下面，令到我腳承托。希望可以幫到你。咁當然，當你到達目的地之後，如果係可以做一啲伸展嘅動作，咁會更加會有幫助啦。咁幾個禮拜之前咧，其實我應該係上載咗一個係關於旅行拉筋嘅動作。咁個第二個動作咧，其實係非常適合做。另外喺我英文嘅頻道咧，我之前亦都係上載咗2個關於髖關節嘅拉筋動作啦，一個就係針對練力嘅動作嘅。另外，我亦都好希望你哋可以轉介呢一個去分享呢一個video 俾你嘅屋企人或者你個朋友。如果同埋有其他你覺得想知道關於身體關節上面嘅問題啊，或者有咩運動你覺得有啲咩 tips 你係想知道嘅話咧，不妨 comment 喺下面，咁我可以做一個 video 俾你。好多謝大家，祝大家聖誕快樂，新年快樂！